首先咧，我要糾正一下阿同苗姐姐講嘅嘢先。第一，我又唔係藝術家，因為頭先太多藝術家啦已經包括阿陳團長陳振剛啦，咁啊同埋阿陳輝權陳老師啦，係喎，佢哋都係姓陳嘅喎，係喎，但係我咧姓何嘅。咁咧，我同阿同苗姐姐都係姓何嘅。其實我祖籍咧就係番禺沙灣嘅，咁但係咧我係出世咧同埋長大咧我都係肇慶區嘅，我係佛山嘅。我係佛山肇慶區嘅，我就係分享一下我自己對於粵語文化嘅傳承嘅心得啦，同埋做傳播開粵語文化嘅人咧，其實我哋一定要有一種文化自信。我哋粵語咧係叫做我哋講我哋嘅家鄉話啊嘛。咁有啲人話：喂，你講粵語，你覺得自己好巴閉咩？即係你識講粵語或者點樣？我話其實呢啲唔係巴閉，因為呢個係我嘅家鄉話，係我母語。咁你覺得有冇邊個覺得講自己家鄉話會覺得好巴閉嘅咧？我頭先我講家鄉話啫，唔係好巴閉啊，係嘛？即係你上海有上海話，四川有四川話，湖南有湖南話，咁你哋都有家鄉話㗎。咁點解我哋講家鄉話，你會覺得我哋好巴閉咧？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識講粵語咧，其實唔係好巴閉，但係佢係必須要識，因為我哋呢個係我哋嘅母語包括你順德話、茂名啊、湛江啊嗰啲家鄉話，我覺得每一個人嘅母語，每一個地方嘅家鄉話都一定要傳承。咁所以咧，尤其我哋粵語咧，你如果出到海外咧，你就知道啦。好多咧，我而家啲粉絲有啲係喺海外比較多嘅，即係美加、澳紐、星馬泰啊、歐洲嗰啲地方咧。咁我話如果撈唔掂嘅話，不如出國撈下都可以喎咁樣。佢話係啊，呢度好多粉絲啊咁樣，我先知道原來我哋粵語咧遍佈真係全世界嘅。咁我哋之前咧就出咗一首粵語嘅歌，叫做唔係講笑啊。因為你知道啦，我哋粵語咧以水為財啊嘛，廣東人都係以水為財嘅。即係多謝各位街坊今日聽我哋吹水。我記得喺呢個台上就唔係水鬥水，陸游淺水，魚得水，柔情似水，冰冷如水，潺潺流水，滔滔江水，千山萬水，落花流水，一滴大水，一百年水，高山流水，十山千水，加龍多水，清澄似水，秋嚟大水，烏嚟逐水。大家好，我係208黎秋水。